我哋今日睇呢個咧，就係近翻北角城市花園嘅呢個鋪呢個鋪咧係有裝修嘅，咁都非常之大嘅咁如果譬如話需要有裝修啲客咧，呢個就啱晒㗎啦最主要嚟講咧，呢個就近翻馬會，咁都好旺㗎同埋咧個裝修如果啱用入邊嗰啲架撐啱用就非常之好啦。呢個洗手間咧，呢個炒爐嗰啲咧，呢個有煤氣嘅，呢個就係後門啦。啲電全部都夠㗎啦。呢個鋪嚟講都幾好㗎咁個價錢咧仲可以商量嘅個牌嚟講就業主話個租客未必肯俾翻